Hello，大家好，我哋係魚豬魚寶，我係魚仔，我係寶寶。嗱，我哋今期咧要嚟呢邊食一間湘菜。係啊，點解會嚟呢？因為咧佢哋有一道餸好好食噶，就係嗰個魚泡。魚子魚泡，同我哋嘅名好似喎。冇錯，哇，好有緣分喎。係喎。係今日點解？哦，就係因為我哋之前咧其實已經食過幾次噶啦，但係咧佢哋每一次嘅出品咧都有好有壞啦。今日就專登過嚟試下睇下佢今日嘅出品又點啦。再俾多次機會佢。係啦。OK。佢哋有幾道餸咧都超級好食噶喎。其實咧我哋都帶過啲朋友嚟過幾次噶啦。嗱，今日我哋又將我哋嘅壓箱底介紹俾大家。好啦，希望大家會中意啦。去片。寶寶，我哋今日食啲乜嘢啊？我哋今日咧就食呢個老雙情啊！而家呢個菜單睇下食咩先。嚟之前咧我就一直好想食嗰個魚子魚泡嘅，哇，正啊！係啊，都係我哋今日嚟呢度嘅目的之一啊！耶，嚟轉過嚟。係。呢個算唔算係內臟嚟嘅魚子魚泡？魚泡算吧，魚子我都唔知。但係反正我哋百無禁忌咩都食嘅。好似係哇，豬肝都好似好正，死啦咩都想食。好啦，我哋點餸啦，好嘛？好啊。睇下先嚇。呢度真係好隨意嘅喎。係咯，自己加茶葉啊。自己加茶葉加自己沖。俾你5星級嘅服務啊嚇，魚仔。咁唔係應該要過下水嘅咩？我哋係咪可以篤幾個窿之後過下水？好似嗰啲潮州飲茶。點篤窿啊？點篤窿？攞牙籤。係啊，我將呢個問題拋俾你啊。牙籤可以吉得穿呢個，你冇玩我啦。又真係講到黐線㗎你，好有才華你。好啦，攞起咗無頭東宮啊，得幾多萬字？跟住落一場大雨，就冇咗。咁你係咪向海南啊？大妹，細妹。係你啊，你先係向海南啊。得啦，呢幾多？喂，睇下我展示下，好犀利嘅喎。犀利喎，得唔得㗎？唔係我咁樣倒落嚟，下邊咪乜都冇。係咯，你試下倒落嚟，咪就係要過下水咯。哦，係啦，係啦，潮州人唔係應該明嘅咩？我得意。哇，得喎！你睇，我突然之間覺得我真係好醒咯，掌聲幾多喎？犀利啊你！但係佢咁樣要滴到幾時？係咯，唔好意思啊，早啲吉多幾 A 下。few moments later。A few moments later。黐線，好叻啊你！呢個係佢哋嘅金銀饅頭，但係冇銀，只有金。哦，係啊。哇！係咯，呢度好好喎，可以你自己揀，想要金你又同佢講，你想要炸嘅，或者係嗰隻白嘅要銀。真係好識講嘅啫，金銀饅頭呢個咧就係金我哋喺度要饅頭金啦，傻嘅咩？炸嘅配煉奶，好食。唔係啊，金貴啊嘛，金。冇錯，快啲食翻隻好意頭啊！好有媽咪嘅味道啊！係咯，個味好脆。有邊好鬆軟啊？呢個饅頭。呢個份量。呢個係叫咩？酸辣雞雜。雞雜啊！你嗰個份量。咁呀，綠色好靚喎。入邊有咩啊？入邊就係雞胗咯。不過咧，有好多地方佢係有唔同嘅雞雜喺入面嘅。佢呢個好似就得雞胗。哦。咁綠色嗰啲係咩嚟㗎？綠色嗰啲係蒜苔。哦，蒜苔。好啊！我要對一碗飯，嗰啲碗飯真係好大碗喎。好高。好吃。不過佢薑味咧會濃少少啦。薑味啊？係，如果唔係好中意食薑味嘅話，可能會有啲介意。咁得意嘅。呢個即係一碗飯係唔夠嘅咯。我覺得好辣啊！點解佢啊？係啊。哇！我哋12:42點嘅喎。而家都已經1點幾啦，呢度嘅上菜速度真係有點慢。1點幾？嗱，頭先就上咗呢個，啱啱先熱辣辣嚟咗呢個。 20幾分鐘，終於上到咗呢個雷茄子。
仲要自己揼喎。係咯，不過咧可能就係咁啦。佢呢度絕對唔係預製菜啊，肯定都係現場整嘅。係嘅，因為咧你可以見到佢入面個廚房咧嗰啲爐啊，係咯，冚冚聲而嘅。且個味道咧真係好新鮮嘅喎。你睇呢個鮮辣雞雜食起身咧都係好正嘅煙火氣啊，嗰種鑊氣好勁啊！我覺得呢個。呢個係咯，啱先啲服務員問佢嘢都唔蘇我，擺低啲嘢掉就走咗。好彩冇加收服務費。佢試下。試下呢個，喂呢個你覺唔覺得個茄子好濕啊？同我平時食係咯，嗰啲點解咁濕嘅？而且裏邊好多蒜喎，哇！你試下好冇食？好啊，覺得佢今日個樣咧係有失水準㗎嚇。係樣有少少核突咯。係咯，平時好乾㗎嘛，我覺得乾嗰啲好好食啲。得。睇咗少少。今日人太多冇發揮好團啲，係真係人太多啦，我見到佢咁濕，你睇個樣就知做得差咗少少喎。咁要唔要同佢講下？講咗可以換啊！係咯，你話點解咁濕嘅？你除咗濕之外，佢有咩啊？佢個蒜好生咯，即係我覺得佢啲味道分開㗎，即係佢唔係一家人啊！佢哋而家一家人嘅感情好差，即係各自各嘅味啊，冇用埋一齊。有冇可能我冇揼埋一齊咧？你試下。我再揼，你揼下咪就係咯，叫我自己揼就係咁樣㗎啦，佢就係冇辦法用埋一齊，佢又唔幫我揼。呢一個要俾個差評。係咯，可能係咁啊！呢啲路邊啊嘛。係啊，你啲湖南菜係喎。哦，不過佢呢個好似開咗好耐喎，開咗成18年。我睇啊，個大眾上邊大大隻字寫住。好，咁我都試翻下啦。我真係有啲濕得好唔靚咯。呢個都係一道菜品嗎？咁唔靚嘅，同第二道菜差咁多嘅。好鹹嘅，食啖飯先太鹹。但係真係有啲濕咯。如果我覺得佢乾啲嘅話，會好啲。係咯。唔追啊！哇！呢個就係我哋星星靚靚嘅嗰個魚子魚泡啊！魚棚撈下佢先。係咯。哇！好多魚子喎，魚泡。呢一道係78蚊嘅。78蚊。其實睇起身啲料都幾多喎。其實好多地方都係好貴㗎啦。哦。係咪魚子？你哋有冇食過嗰個小咩貓啊？冇。小都貓。係專門食呢個魚子魚泡嘅喺福田。好。專門食㗎。貴，我食過。好貴，即係幾貴啊？貴得嚟，即係佢98蚊一，定係128蚊一份，好少得幾嚿。哦，真係冇咁多啊！係啦，我試下。你試下。佢呢入邊咧有洋葱，啲配菜就係啲葱蒜洋葱。點啊？入唔入味啊？入味。但係佢今日咧係濕啲嘅喎，濕啲又會點咧？就冇之前咁乾咯。冇咁乾又會點咧？濕啲好食啲定係乾啲啊？濕啲，濕啲可能好咬啲咯。好咬啲，咁咪乾啲香啲但咧？係即係濕啲咧，佢就會一嚿一嚿。濕啲嘅話會比較碎。哦，我試下佢呢個魚泡，一邊脆一邊腍，啊，一邊脆一邊腍。但係佢唔腥咯。哦，好啦，唔腥又真係 OK 喎。好啦，試下先。啱先你試到呢個酸嘅，我唔知佢陣酸味係邊度嚟。會有啲酸係咪？又走咗啦，又唔俾我哋問下佢究竟點解酸，好似係加咗醋嘅嗰種酸喎。你試下，但係冇醋味喎。係咯，誒，同之前有啲唔一樣，之前好乾嘅喎。好熱定係好辣？好熱。哦，個魚泡係真係幾新鮮㗎。係啦，你食得出佢唔腥咯嗬，佢處理得好。係啊。然之後咧，佢係有嗰種我最中意嘅嗰種魚包，即係糯糯地嘅口感。啊，係。係咯，我唔中意食嗰啲脆嘅，我就係中意食呢啲但係咧，黏黏地啊。佢今日好濕啊。
但係所以佢係咪就下邊一直有火咯？等佢其實佢咁樣再蒸發都幾分鐘就乾晒。但我之前冇乾喎，我之前得油。問下佢究竟呢個係濕嘅定係乾㗎？我要去問下老闆係咪咁你覺得呢乾糧？個好食啲定係你之前食嘅好食啲啊？我覺得之前雖然係碎，但係好食啲啊？好食啲。呢個佢今日咧就係啊，佢今日就冇咁碎，佢可能咧俾人哋投訴話碎過頭，係咯，我覺得今日嘅魚子喂好完整好完喎。整喎，好大份喎，而且佢魚包個份量真係好大喎。可以係呢個78蚊係真係好抵嘅。抵嘅。啊，呢個係佢哋嘅18秒嘅豬肝啊！喂，呢個豬肝個份量又係好大喎，嗱問咗下，好香，好香啊！而且好香嘅豉油同埋辣椒味。試下，好食啊！喂，我覺得不少呢個豬肝係我今日我覺得最好食嘅一道餸。等到最後係有驚喜嘅喎，呢個好食嘅喎，好香啊！佢把握得啱好，外香內嫩，真係講嘅佢。反觀呢個咧，呢個就濕晒啦，完全失去晒水準。你睇，我明明點嘅係乾噶噃，我哋期待嘅咧就係成個魚子會烤到燶晒嘅邊邊，而家成個濕晒，唔係我想象中嘅樣。同我以前食嘅有啲唔一樣，係咯，好多油，冇其他。嗱呢個咧，我就覺得佢 keep 得唔錯嘅，即係呢一個同埋呢兩大名菜咧都係可以嘅。呢個都係名菜嚟㗎。咁湖南菜咪就係豬肝、雞雜咩？哦，食完啦，我哋已經傾完啦。係咯。咁總結啦，我哋今次魚子魚泡咧，佢濕咗啲啊，佢好似有少少改良咗，係咪？咁係好食咗定難食咗？難食咗，我係覺得乾嘅好食啲。係咯，我哋走嗰陣時都同嗰個老闆娘講咗㗎啦。希望佢有啲改良。係咯，咁跟住佢嘅酸辣雞雜咧，仲係好食嘅。嗯，仲有佢呢個豬肝都好食嘅。係啊，咁佢豬肝真係出乎意料啊，非常之好好食，把握得好好。跟住就嗰個咩啊？嗰個叫咩？我哋最想講嘅係佢啲服務態度啊！我哋今日揾咗佢4-5次，完全冇人理我哋啦。係咯，佢但係你都要知道㗎，呢啲地方肯定係冇服務㗎嘛。咁都唔可以唔理我哋㗎，無視我哋而家係冇服務。太忙啦，我懷疑佢哋請唔到人啊，係咪工資太低？係咯，但係我哋食呢一餐都要200幾蚊喎，其實都唔係話好平嘅喎，相菜嚟講。大家記得要大眾點評啦，佢哋有團購都會平啲嘅。我哋食咗188蚊啊，係咯，好意頭。今日我覺得都係普普通通啦，唔係話特別好食。係咯，下次你哋可以自己過嚟試下，因為佢價錢都算係好抵嘅。係啊，佢只不過係出品唔穩定，佢都有好食過嘅，只不過今日就冇咁好食。係啦，哦，一到星期5工作日嘅話咧，呢度太多寫字樓啦，人就會太多，就唔推薦呢個時間嚟。係啦，而且我就覺得4個人嚟食係最好嘅，2個人食真係唔係好夠。係啊，可以叫多幾道餸啊嘛，因為佢啲份量都超大啊！好啦，咁我哋今期咧就分享到呢度啦，拜拜。下次見，拜拜。